今集我想同大家介紹下澳門倫敦人度假村入邊所有好有英國色彩嘅景點，仲有倫敦人大使碧咸同你玩自拍，亦都會介紹度假村入邊各具特色嘅4間酒店。我哋一齊去睇下有咩玩啊 ！Let's go！ 出片之前，請你訂閱我嘅頻道，你嘅支持係我出片最大嘅動力。上一集我就分享咗我去到倫敦人名匯酒店住咗1晚伊麗莎白套房嘅體驗。酒店套票除咗包咗3餐之外，仲有好多特別嘅驚喜啊！而套票嘅價錢係人均2000蚊。如果未睇過條片嘅話，可以撳翻右上角嘅連結。今集我就淨係會講澳門倫敦人度假區，佢係位於路氹城，佢嘅前身係金沙城中心。金沙中國喺2019年嘅時候開始分階段翻新，整個項目係以倫敦作為藍本，融合咗英國歷史、建築同埋文化元素，而佢嘅外觀就係用咗英國最標誌性嘅西敏寺做藍本，而室外就會放一個英國嘅經典建築物仿真比例嘅大笨鐘，亦會放置一架曾經喺英國行駛過嘅英國雙層巴士。而室內其實係一個大型嘅購物商場，有酒店、娛樂設施同埋賭場。商場嘅總面積大概係160萬平方尺，有超過150間國際品牌、精品同埋餐飲店。當然係唔會少得英國家傳戶曉嘅百年品牌瑪莎百貨啦。度假區入邊嘅地面大量採用咗好有英國經典元素嘅黑白階磚，呢一種設計經常出現喺英國皇室建築、貴族大宅同埋私人會所，成個空間令到人有簡潔、秩序、對稱同埋儀式感。除此之外，購物中心都注入咗好多好有英國元素嘅設計同埋擺設，而一出自助餐廳漢堡角就會見到一啲金色嘅欄杆，成個氣氛好似行緊英國上流社會嘅私人會所，非常之有氣勢。四周圍仲會發現好多身穿英國經典服裝嘅銅像雕塑。如果係坐酒店嘅免費穿梭巴士，或者好似我上次咁樣酒店接送嘅話，就會喺莎士比亞大廳前面落車，一入門口就見到第一個景點皇家鑽禧馬車，係慶祝英女王伊麗莎白二世80歲生日嘅時候而做嘅。呢一架重3.5噸嘅馬車喺2023年英國國王查理斯3世舉行加冕典禮，同埋2015年習近平主席喺英國進行國事訪問嘅時候，都曾經坐過呢一架馬車。而一抬頭就會望到一個超級有皇室氣派嘅圓形天花設計，而金色嘅車轆都係盡顯咗英國皇室嘅尊貴。而每日下午嘅5點鐘同埋晚上嘅8點鐘，一位盛裝嘅外國美女就會出現，裙架下邊有好多白酒，免費向所有嘅賓客敬酒，歷時係25分鐘。而位於馬車嘅對面就有一個3角鋼琴，每日嘅中午12點、下晝2點、4點半同埋6點半就會有一個歷時20零分鐘嘅鋼琴表演。室內亦都會見到呢一啲嘅電子水牌，清楚介紹酒店所有嘅設施，包括景點。一讚嘅就係所有景點都有設置即時嘅路線圖，入邊咁大，咁就唔需要下下問路啦。呢一架經典嘅英國紅色雙層巴士係打卡嘅熱門景點之一，係1966年英國出廠嘅原版紅色雙層巴士，曾經係倫敦嘅交通工具，最後就移咗去澳門俾人參觀。靠近港人熟悉嘅天普運餐廳旁邊，呢啲藝術裝置以傳統英式下午茶靈感製作，色彩鮮豔，好啱打卡。有一啲茶杯仲可以行入去影相添。喺 Gucci 店鋪隔離，就一個倫敦探索的士，每日開放嘅時間係中午12點到夜晚8點鐘，免費開放俾客人，有個90秒嘅免費探索體驗。可以同倫敦大使碧咸一齊穿梭倫敦嘅大街小巷，當中仲會經過大風大雨，真係同你風雨同路見真心啊！仲會同你玩自拍，我覺得呢個都幾好玩。出到嚟仲可以買剛剛自拍嘅相，
相連相框總共300蚊。其他嘅英國經典元素就包括呢一個嘅郵政局，入邊展示咗啲郵票同埋一啲郵政有關嘅用品。呢度嘅互動同打卡性都好高啊！最搶眼嘅就係呢個英式嘅紅色郵筒。位於倫敦人酒店同埋丘吉爾餐廳中間嘅水晶宮中央大廳位置，就係一個紀念噴泉。呢一個高10.97米嘅噴泉係同位於倫敦西區攝政街同埋茲卡迪利大街交界嘅係一模一樣。對出就有個白色好靚嘅伊麗莎白一世雕像。由於女王從來都冇結過婚，所以亦有童貞之女之稱。而另外一邊就有擁有生活奢華文明嘅亨利八世雕像。有時候仲會有一啲身穿紅色軍服、頭戴高深黑帽嘅英國皇家衛兵陪你打卡影相。而除咗星期一之外，呢一度每晚都有皇家衛兵換裝嘅表演，歷時係大概5分鐘，亦都可以遠遠咁樣觀賞到女王嘅風采，連埋啲燈光效果真係幾靚噶。度假村嘅商場入邊，有時候亦都會見到一啲身穿非常之高貴服裝嘅名媛同埋淑女停低同你打卡。下一個景點叫做倫敦人奇妙小巷，呢度所有嘅畫都係栩栩如生，亦有好多英式古舊嘅擺設。呢幅靚靚嘅花牆就最啱打卡啦。坐住呢部靚靚嘅英式電梯上到 L3，就會見到一個 food court， 見到有台灣幾出名嘅永康刀削牛肉麵、澳門必食嘅葡撻同埋魚翅，甚至港式小食都有添，價錢都係非常之親民。跟住要介紹嘅餐廳就係位於地下嗰層，叫做倫敦人美食園，裝修係英倫花園風格。呢度嘅裝修其實仲混合咗本地嘅元素，亦都係美團嘅星級餐廳之一。如果係預訂倫敦人名匯標準房間連早餐嘅話，早餐就係會喺呢度食。另外一間比較受歡迎嘅餐飲店就喺剛剛介紹過嘅皇家鑽禧馬車旁邊，佢就係喜公館啦。呢度嘅餐牌融合咗英式同埋亞洲嘅風味。除咗正餐之外，其實呢度仲提供咖啡或者係下午茶，價錢唔算太貴，行攰咗喺度坐下都係不二之選。如果有金沙會嘅金卡，就可以考慮呢一間翡翠拉麵小籠包。除咗一般嘅杭州點心之外，呢度仲有個特別嘅套餐係俾金卡會員嘅，就係呢個68蚊嘅套餐，有前菜。主菜就有帶子同鮑魚，24小時供應㗎。辦理金沙會嘅會員費用全免，但係就要去到賭場入邊嘅金沙會櫃台辦理。詳情可以參考翻我之前出自助晚餐條片。餐廳位置仲要超近倫敦人名匯嘅客房添。夜晚肚餓食宵夜，話嚟就嚟啦。上一層去到2樓，呢度有個安德魯蛋撻店。嚟澳門食葡撻完全係指定動作，葡撻每件13蚊葡幣，奶都奶啦，唔通唔食咩？熱辣辣又確實係幾好食嘅。呢度有個座位區可以坐低俾你慢慢嘆。除咗葡撻之外，呢度仲有其他產品，見到有幾多人買嘅手做朱古力批，同埋一啲其他嘅烘焙產品。特別啲嘅就有蛋撻味道嘅空氣清新劑。喺佢旁邊就會見到成個度假區最有代表性，亦都係最有話題性嘅旗艦級自助餐廳，有澳門自助餐天花板之稱嘅漢普閣。咁由於之前出過2條片詳細介紹佢，所以我今次就唔多講啦。如果有興趣，可以睇翻個連結。商場入邊仲會見到茶飲店同埋海底撈。行到攰攰地，見到呢個咁靚嘅噴泉，其實旁邊有個着得好紳士嘅伯伯，可以同佢傾下偈，大家交流下。同其他酒店一樣，呢度都有提供免費嘅穿梭巴士，對住威尼斯人嗰個方向，亦都有幾個上車點。如果係坐船返香港嘅話，就可以去氹仔碼頭。好似我咁坐金巴嘅，就會去港珠澳大橋、澳門口岸區，亦有經橫琴口岸去到珠海機場。呢一度仲有其他嘅上車點。入到去之後，喺皇家馬車旁邊，往鋼琴方向一路直去。一推門出去就會見到另外一個上車點，好似會有車接駁去澳門金沙賭場，亦會去到對面嘅港澳碼頭、橫琴口岸、澳門口岸區同埋關閘嘅。而喺剛剛介紹過嘅倫敦探索的士對出，
就有去澳門機場嘅乘車點，同時亦都有車去到澳門中區，即係新馬路嗰邊，不過就只係5-6日先至會有車。而近住通往四季酒店、威尼斯人同埋巴黎人酒店附近嘅星光大橋，有一個極具代表性嘅 Abbey Road 主題街景。Abbey Road 原本係英國披頭四經典專輯封面嘅拍攝地點，所以非常之有紀念價值。旁邊嘅星光之橋上邊都好多打卡點，有仿英國地鐵嘅車廂佈景板，紅當當嘅靚靚電話亭，個電話筒仲可以拎起打卡添。喺星光之橋出去就可以望到對面嘅威尼斯人同埋成個倫敦人度假村嘅全景。頭先喺片頭講過，倫敦人一共有4間酒店，除咗我今次住嘅倫敦人名匯之外，其餘嗰3間就有倫敦人御扁名匯、倫敦人酒店同埋倫敦人御園。今次入住嘅倫敦人名匯其實係有2棟建築物，分別係貝海樓同埋邦德樓。酒店喺2025年1月開幕，原身係喜來登酒店，總共有2405間客房，分別係有開放式同埋套房嘅。而我今次入住嘅伊麗莎白套房就係套房嘅款式之一。如果有睇我上一條片，都知道酒店大堂就係位於度假區內莎士比亞大廳，即係皇家鑽禧馬車旁邊。而餐飲就主要提供喺位於 L2嘅漢普閣。我之前出過2條片，就仔細咁介紹咗佢哋嘅自助晚餐、早餐、下午茶同埋黃昏雞尾酒嘅食物。而4間酒店之中，只係得倫敦人名匯係隸屬於萬豪旅享家計劃，亦即係話喺萬豪嘅官方網站或者係 App 訂合資格嘅房型就可以儲分同埋儲房晚。不過我暫時就未見到可以用積分兌換倫敦人名匯嘅房間。呢一2棟嘅建築物，某一啲較高嘅樓層其實係屬於另外一間酒店倫敦人御扁名匯，佢嘅房間就係分佈喺邦德樓8樓，即係游泳池套房，同埋35樓以上，同埋貝海樓32至40樓嘅樓層。酒店同樣喺2025年1月先至開幕，提供咗6款唔同嘅酒店套房，全部係以英國倫敦梅費爾區 Mayfair 嘅豪華格調為設計嘅藍本。由於酒店嘅定位係比同一個建築物倫敦人名匯高級，所以亦都有酒店之中酒店之稱。而2間酒店嘅管家服務其實級別都係有分別嘅。御扁名匯提供嘅高級管家服務會更加個性化同埋貼心，例如佢哋嘅筷子禮賓服務提供咗代表唔同餐廳嘅筷子選擇，就連咖啡、茶道同埋飲品都係由管家親自調製嘅。而酒店嘅大堂就係位於倫敦人名匯旁邊，而喺上客房嘅電梯間亦有專門嘅電梯可以上去相應嘅樓層。另外一間酒店倫敦人御園就係位於最左邊嘅建築物，同瑞吉酒店係同一個建築物，房間嘅樓層就係分佈喺8至36樓。喺瑞吉酒店地下個層就有個大門可以通入去，通過呢一個咁華麗嘅大廳就會到電梯間。就連電梯入邊都有盞好靚嘅水晶燈，上到去8樓就係酒店嘅前台。呢度由接賓客到辦理入住都係採用1對1嘅尊貴款待。大廳設有雅致嘅座位休息區，客房遍佈喺8至36樓，而且只係套房。而房間嘅款式就有6款，而用餐嘅地方就位於頂層36樓御庭園。L8 仲可以通去游泳池。泳池就唔止一個，而且範圍都唔細，側邊係以無邊界嘅設計，幾特別。比較特別嘅就係床係一半浸喺水入邊，用設置咗枕頭，可以令客人休息得舒服啲。而室外亦有設置咗花灑可以淋身。由於建築物嘅位置非常貼近大笨鐘，每次踏正轉鐘嘅時候，都好清楚聽到大笨鐘嘅聲音。鐘聲完咗之後，其實仲有啲關於倫敦嘅影畫片可以睇。而倫敦人酒店就同康德萊酒店瓜分咗同一個建築物，而酒店嘅位置係靠近四季同埋威尼斯人。由於夾咗喺中間，酒店嘅景觀相比起其他酒店就冇咁開揚。酒店喺2021年2月8號同度假區一齊開幕，而酒店嘅大堂就係位於紀念噴泉旁邊，亦係丘吉爾餐廳嘅對面。房間全部係套房，有4個房型，而酒店住客專屬嘅餐廳就係位於3樓，有英國會所氣氛嘅華庭。
喺4間酒店之中，倫敦人酒店同埋倫敦人御園兩者都同時獲得咗福布斯旅遊指南5星評級，代表咗服務同埋佢嘅體驗都達到咗國際最高標準。而其餘嘅2間酒店，倫敦人名匯同埋御扁名匯，就因為2025年1月份先至開幕，所以酒店就要營運多少少時間，先至可以列入福布斯嘅評選。我哋而家比較下酒店嘅價錢，由於喺4間酒店之中，得倫敦人名匯係提供開放式客房，所以相對嘅門檻都比較低。一般嘅情況之下，1000零蚊就有機會訂到。而其餘嘅3間酒店，因為倫敦人御園同埋御扁名匯走嘅係超豪華套房路線，所以房價一般嚟講都係5位數起跳。最後就講下倫敦人酒店，因為酒店屬於主流嘅5星級酒店，所以佢嘅套房房價都比較親民，一般嚟講係唔需要去到5位數嘅。好啦，今集嘅分享就到呢一度，多謝你睇到最尾啊！希望呢啲資料可以俾你更深入咁了解倫敦人度假區同埋4間酒店嘅分別。如果你都中意呢條片嘅話，就麻煩你按讚、分享、留言啦！我哋下次見，多謝晒。